澳洲嘅天氣咧就非常之反常啦，咁啊已經係差唔多就嚟已經去到春天㗎啦，但係咧就迎接咗呢一個我哋已經係21年嚟最凍嘅一個8月嘅早上，咁啊-1度，咁啊近排仍然都係非常之凍，咁咧所以咧就做一啲嘢食就令到咧舒服啲，咁咧就係薑炒飯。咁其實咧薑炒飯呢一樣嘢咧，我婆婆咧就喺我細個嗰陣時咧就成日煮俾我食嘅。我唔知係我屋企人有人係寒底啊，定係佢覺得我係寒底啊，咁所以成日就整呢個薑炒飯俾我食嘅。咁其實我話中意食嘅，咁我唔知我自己係咪寒底啊，咁我肯定我自己係淆底先。咁薑炒飯咧其實材料係非常簡單嘅，薑啦、蛋啊、飯啊。但係咧，因為我老細咧就話你淨係薑炒飯咧，我罷食㗎。咁我婆婆嘅料理裏面咧，淨係得薑啦、葱啦、蛋啦同埋飯咧，就唔夠應付我老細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加蝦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雜豆嚟嘅。咁其實雜豆我婆婆都係唔會加嘅。咁點解我會加咧？我純粹覺得加咗雜豆就有啲色啊，咁樣就好似好啲。咁至於其實炒飯咧最緊要係個飯啦。咁咧香港好多時咧啲家庭咧就會話呢一個隔夜飯咧就好好炒。咁其實咧用隔夜飯咧係易炒，但係咧係會太硬，反而就要加翻啲水落去嘅。咁其實最適合炒飯咧係一個凍咗嘅飯。咁只要你攤凍咗個飯咧就已經可以炒噶啦，唔需要一定隔夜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煲嘅飯本身係比較爛咧，咁隔夜就梗係好炒好多啦。咁呢度嘅薑咧我都唔會用晒嘅，咁我係會切啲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剁細佢。咁啊，你會用幾多薑咧？其實係你自己中意嘅份量。咁葱咧亦都係唔需要太多，如果你葱太多嘅時候咧，就會搶咗成件事嘅。咁至於蝦咧，因為我今日就唔係好想食蝦，咁咧呢一度咧我就會全部原隻咁樣去煎咗佢，就炒落去個飯度。咁如果你自己炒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將佢切細啲嘅，即係切到一粒粒咁樣就容易食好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切咗一粒粒嘅話就冇咁靚啦。好啦，開工啦。咁薑炒飯，咁啊首先要爆一爆啲薑先嘅。咁啊呢度全部薑啦，咁啊全部放晒落去爆一爆佢先。咁啊唔使好大火嘅，咁啊輕輕咁樣爆一爆佢先，咁就得噶啦。咁葱咧就留翻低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咁多薑咧，咁你可以減翻個份量啦。咁啊落少少油落去啦。咁樣做咧就令到個鑊咧會有薑味啦，同埋咧我咧就會落一半咧放落過去個雞蛋度嘅。咁我個做法咧就唔係我婆婆教我嘅，我係偷師嘅啫。咁我都唔係企喺佢旁邊咁樣偷嘅，我係記得個味道，然之後咧我就慢慢去嘗試去做翻個味道出嚟。係咁啊，已經係 OK 噶啦。咁啊，唔好爆咁耐，因為爆咁耐咧，爆太耐嘅話，雖然薑咧就可以冚住啲，但係咧始終你炒嗰陣時咧都會係有少少黑咗，咁啊唔想咁樣。咁啊落一啲去個雞蛋度啦，咁然之後咧剩低嗰啲咁啊，你可以裝住佢，咁我懶啊，咁我直接係放落去個飯煲度。咁啊，因為等陣間反正咧都會同個飯一齊落嘅。咁啊，既然係咁啊，
洗少個碗啊嘛。咁好啦，呢一邊咁咧頭先我就放咗啲薑落去個雞蛋度啦，咁而家咧就將啲葱咧都放埋落去個雞蛋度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直接放啲葱落去炒嘅時候咧，個葱味又係會好厲害。咁我咧就中意放埋落去啲蛋度，咁啊等啲蛋有味，就唔好俾個葱個味咧咁出喺個炒飯裏面。咁而家咧就可以輕輕咁樣去打佢。咁我突然間咧仲要落啲鹽落去嘅，咁而家就唔落住，點解咧？因為咧見到呢度有蝦啦，咁我係會煎咗個蝦，等佢凍一陣，跟住然之後先放落去蛋漿度嘅。咁啊用翻頭先個鑊啦，咁而家咧就要去煎一煎個蝦佢，咁咧就開火先啦，當然係。咁啊炒一炒個蝦啦，咁就因為我鑊咧本身就已經有薑味㗎啦，咁啊同埋咧就都有少少油，咁啊可以直接放落去啦，因為我呢度得4隻啫嘛。咁就每邊煎一煎佢，見到有少少紅色咧就可以起㗎啦，其實，因為就唔係想佢熟得好犀利嘅。咁如果你係唔係炒蝦仁嘅，你係已經將佢切到一粒粒嘅話咧，咁啊快兜佢2下，咁啊已經 OK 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嗱佢已經係一邊變紅咗啦，咁啊反佢啦。咁啊可能個鑊有少少熱得滯，咁啊較細翻呢個火。好，其實已經 OK 啦，可以熄火啦。咁啊落翻落頭先個碗度先。然之後呢個時間咧，我就係會落翻啲鹽落去個蝦度嘅，個熟咗嘅蝦度。咁點解我會而家先會落去咧？就係因為咁樣做嘅緣故，因為我呢個又係雪藏蝦啦，唔係新鮮蝦。咁我咁樣做嘅緣故咧，咁個蝦咧就個味咧會出啲嘅。咁點解唔會落去個鑊度落咗鹽，跟住等佢兜一兜咧？冇呢一個需要，因為咧我呢一個蝦咧仲會放埋落去個蛋漿度嘅。咁啊而家將個蝦咧就放埋落去個蛋漿度啦。咁點解我唔直接就將個蝦抌落去個蛋漿度，要上咗鹽，跟住先去落去咧？咁因為咧本身個蝦咧有溫度嘅時候咧，落咗啲鹽咧，咁個蝦本身咧個鹹度咧就會出嚟，個味咧都會出嚟。咁而家咧先再落啲鹽落去個蛋漿度，咁好簡單啊嘛，打一打佢啦。咁所以你個蝦咧盡量咧就唔好炒到太熱，如果唔係咧，太熱嘅時候咧，佢可能會令到個蛋漿有少少熟啊。咁啊，咁樣其實就變咗一個係一個滑蛋蝦仁咁嘅炒法。咁我就會炒咗個雞蛋先嘅。而家咧就開始炒個滑蛋先。咁咧就燒熱個鑊啦，咁你見到啦出煙啦，咁咧就可以落油。咁但係咧落油之前咧就唔該準備埋個蛋咧就喺附近，因為咧係要非常之快嘅。咁啊落油落喺個鑊柄度啦，咁啊去涼個涼。咁就係冷油熱鑊，咁啊個鑊咧就熱，咁咧個油咧就快嘅，咁啊落去。咁然之後一落個蛋咧就即刻去發佢。發開個蛋佢，咁好多時咧個炒飯咧個蛋咧好老咧，就係因為咧呢一 part 做得唔好。咁如果你呢一 part 做得好嘅話咧，咁你個蛋你個炒飯咧本身咧就已經係有一個好味嘅滑蛋喺度㗎。
好，咁啊已經可以上啦。唔好俾個蛋露，千祈唔好俾個蛋露，因為等陣間咧仲要去再落多次鑊嘅個蛋。鑊咧而家其實咧已經係有個蛋香喺度，咁可以較細翻少少個火先。咁咧再落翻少少油落去，唔使多嘅少少就得。咁然之後個飯啦，咁咧其實咧如果你炒飯嘅話咧，有一個好好嘅方法令到你個飯咧粒啲嘅，就係咧你落之前咧再揸一揸佢。咁然之後落去。好啦，然之後個飯落咗去咧，其實咧炒飯咧有一個好緊要嘅秘訣咧，就係咧你係要壓嘅，千祈唔好咁樣篤，因為你篤嘅時候咧個飯咧就好容易碎噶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較翻大個火，因為咧就唔熱啦，你 feel 咗佢。咁然之後我哋咧做個動作咧都係鏟底反，然之後壓。鏟底反，千祈咧就唔好篤佢，因為你篤佢咧啲飯就碎得好緊要。咁你要啲飯咧炒得靚嘅話咧，就係要用呢一個方法。因為咧我嘅飯咧就唔係雪櫃出嚟嘅飯嚟嘅，我係就咁室溫等佢乾少少，其實係等佢凍嘅，唔係乾啦。其實都炒飯點解好食咧？就因為咧你用個鑊去燒個飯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有啲米通即係飯焦咁嘅效果出到嚟，咁所以咧就係好食嘅。咁所以咧你咧要去炒嘅時候咧，你俾佢有多少少嘅接觸個鑊嘅空間同埋時間，咁個飯咧就自然好食噶啦。亦都係等於一個焦糖效果啦。其實如果你科學啲咁樣去講。咁如果你係雪櫃嘅隔夜冷飯咧，咁你係要落翻少少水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太乾嘅飯咧，其實就唔好味嘅。咁我咧而家咧就落呢一個雜豆落去。其實咧雜豆咧係都可以補充到成個飯嘅水分。咁所以點解我係中意落雜豆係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啦。嗱，千祈就唔好篤佢啊！你見我其實我係喺側邊嗰度推佢，就唔喺中間度斬落去嘅，我係推翻埋去中間嘅。然之後就壓，咁落咗雜豆就唔係好適宜壓嘅，因為就會壓爛啲雜豆啊嘛。咁就壓少啲，就推啊反啊多啲。咁好啦，而家就可以調味啦，落翻啲鹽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落豉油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老細就覺得落鹽好食啲，即係佢中意鹽嘅鹹，就唔係咁中意豉油。咁啊，因為咁嘅緣故咧，我就係落鹽。咁但係咧，我係會偷雞落少少豉油。落少少好啦，真係，因為我已經落咗鹽，就落得比較多嘅份量。咁落少少豉油咧，係等佢個焦香再多少少。咁一落咗豉油咧，就要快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燶得好勁。同埋咧，落豉油咧個色水咧就升得好，即係會個色水變化得好快嘅，即係容易啲，好似會燶咁樣嘅。咁其實都係嘅，因為你豉油係黃豆嘢嚟㗎嘛，咁黃豆嘢係容易啲燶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豉油個味咧同鹽個味係唔一樣嘅。雖然大家都係鹹，但係咧豉油係仲有另外一個鮮味喺度嘅。咁所以點解日本人咁中意用呢一個鹽？唔係點解日本人咁中意用呢一個豉油就咁解啦。咁好啦，見到其實都每粒飯咧已經差唔多係
被炒過有焦香喺度咧，咁咧就可以落埋個雞蛋啦。咁落咗雞蛋之後咧，又係要快咁樣去將佢兜㗎啦。咁落咗雞蛋之後咧，就可以多少少個切嘅動作嘅，因為其實係睇住個雞蛋嚟切啦，就唔係睇住個飯嚟剁。咁又係快啊！咁因為本身個雞蛋就已經落咗鹽啦，咁啊唔需要再落嘅。咁如果有啲人你話打蛋嗰陣時就唔需要落鹽，咁你可以而家再補落去嘅。好，你見到咧個飯咧同個雞蛋已經完全結合咗啦，咁啊就已經係完成㗎啦，可以上碟。